我相信香港都仲有好多世外桃源。大自然最觸動你嘅聲音係乜啊？風吹落去岩石嗰啲聲音咧，就好似一啲掌聲咁。聽下風聲啊，雀仔聲啊，自然嘅靜寂，好似好安靜，但係有啲動感。全宇宙最美麗嘅交響樂。我真係好中意水嘅聲音嘅，無論佢係流水或者係雨水，可能洗滌心靈。大自然係一首歌嘅話，即刻諗起茁壯成長，好有生命力，好有生氣，好有生機咁。成個人都鬆咗啲啊，好似去咗一個空間好大嘅地方，好多壓力都離開咗我咁咯。嚟到大自然你就覺得係簡單啲咯，你個幻想力又會越嚟越豐富。我要係喺呢個環境先放到出嚟，話俾你聽嘅感受。但係我而家喺大自然咧，我就覺得佢撈我傾偈，撈我玩。外地嚟遊覽香港嘅朋友，最好嘅娛樂，我覺得係。但係我相信香港都仲有更加多嘅地方俾我哋去探索。你聽下大自然嘅音樂。